你喺度紅眼，俾我玩到佢攰晒啦。啱打電話俾阿偉，阿偉又話唔要啊，玩佢幾下我就掟翻佢落去。而家玩到佢攰啦，睇下幾過癮，好大條啊！喺呢度都釣到咁大條紅眼，我喺外邊就釣到啫，呢度都咁大條，3斤重都有啊！呢條紅眼幾大條，唔要就掉翻我落去啦。放魚，放魚，好重啊！上，華仔，華仔，冇人要掉翻落去，放咯，放魚咯喂！佢都唔識走。喂，走，快走，走啦。